你今日 call in 上嚟，點樣咧？咩事咧？準備翻全職啊，即係畢業後第一份工咁樣啦。係。第一日翻工啦，職場新人，有冇話即係入去劈頭第一句點樣會即係令啲同事有好印象咁樣咧？嗱，你係要正手料定係反手料先？你做開正手噶嘛而家？我正手料係咪？即係你要正手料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呢份係你第一份全職嘅 full time 係咪？係冇錯冇錯。咁啊，即係終於要投身呢個社會做社畜。係啦。咁就一入到去唔使多講，你作為呢啲職壇新人咧，一入到去直接大聲屌你老母先。哦，收到嘅。係啊，我屌晒你老母！一入到去唔使講嘢，即係指撚住班仆街。OK，咁樣數嘅，我屌撚晒你哋老母！第一句講啦。揮嗰隻字。我屌撚晒你哋老母！第一句咁樣先，你明唔明？你而家示範一次啊！你而家假設一入到去個 office 啦 ，OK 嚟啊！ OK， 使咩敲門啊？唔使呢啲。唔使你拱門入撚咗 office 啦，嚟啊！屌晒你哋老母！我屌撚晒，屌撚晒！你哋老母係。OK。咁啊，屌撚完咧，基本上咧，佢哋一定會嚇一嚇先嘅，正常反應啦，係咪先？然之後呢個時候咧，其實作為新人咧，最緊要就係虛張聲勢。OK，我就係老細派我嚟及住你班撚樣嘅。即係頭先嗰對我屌晒你哋就當打咗招呼㗎啦，即係嗰啲咩早安嗰啲。Yes， 我屌撚晒你老母，然之後劈頭第二句就我就係老細派我嚟及住你班撚樣嘅。哦。係啊，你試下，而家你重新嚟過成組嘢嚟一次。推門啦。係啊。我屌晒你哋老母。屌撚晒啊！講幾多次啊？我屌撚晒你哋老母，係老細派我落嚟睇撚住你哋做嘢，係我就係老細派嚟睇撚住你班撚樣嘅，我就係老細睇住你哋班撚樣，係啦，冇錯。OK。咁然之後如無意外咧，你就應該會佢哋要縮縮嘅應該，冇錯，縮一縮啦。跟住咧你就問啦，呢度邊個最大？應該會有人衝出嚟嘅，你叫佢翻埋位，你叫佢翻埋位。哦，係啦，之後係我。明唔明？呢度邊個最大？一定正路會有條撚樣出嚟嘅，你明唔明？咁我就撳低佢。佢出到嚟，你叫佢翻埋位。呢度最大係我。你嚟一次。呢度就係我。呢度最大係我。呢度最大係我。成組嘢嚟一次啊！開門啦。係。我屌撚晒你哋老母。係。老細派我落嚟睇撚住你哋班撚樣。係。OK，然後有條撚樣啦。入嚟問邊個最撚大？唔係啊，係你問啊！係咪？你問呢度邊個最大？呢度邊個最撚大？係。咁正常會有條友出嚟嘅。係。出嚟啦，咁有條友行咗出嚟啦，跟住咧。OK。屌你老母，我坐翻低。屌啦聲。係。OK，冇問題嘛。加咗嘢都 good 嘅，加咗都 good，都 good，繼續啦。OK。叫佢坐翻低，跟住我走咯。唔撚係啊！呢度最大係我。你唔撚記得咗啊！屌你老味，你金魚記憶點乜撚嘢啊？屌我要抄低啊！屌，你抄低先。師兄學嘢要抄低，屌我以為自己會記得。你抄低先啦！屌你老味，戇鳩咁少，咁撚少嘢。加戲之前，你本身要做嘅做好先。再嚟啊！重新嚟過。我係推門，踢頭入去。Yes。我屌撚晒你哋老母。Yes， 跟住咧，老細派我睇撚住你哋班撚樣嘅。係啊 ，Yes， 開始。呢度邊度最撚大咯？屌啦！Yes， 開始上手啦。好，跟住有條撚樣出嚟啦。有條撚樣衝出嚟啦。係啊。我坐翻喺度。屌啦醒。Yes。呢度我最撚大。呢個位係要高潮，你要最撚爆係呢個位啊！呢度最撚大我。即係最重心、最大聲係呢句。係啊，師兄。啱啱嗰個位，佢有條撚樣出嚟嗰度再做。你同我坐翻喺度。Yes。OK。呢度我最撚大。呢度最撚大係我。屌撚嘢啊！呢個位你要捉喎。屌最唔撚得嘅咩？唔撚得啊！呢個位好撚關鍵啊，因為個我字你一定要擺最尾㗎，仲要拖長，有咁大聲得咁大聲咁樣拖長講，明唔明 ？OK， 我試一次先。再嚟啊！呢度最撚大係我。OK 嘛？最撚大係我。你當係呢個我字係話俾成個 office 最遠嗰條撚樣聽嘅，試下。我屌！呢度最撚大係我。
開始上手啦，大致上啦嘛，呢句好似有啲 feel。我諗去到呢一度咧，其實就大家已經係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咁之後我做完呢 set 嘢啦，咁係會有啲咩結局嘅咧？跟住應該會有石 Q 請你走噶啦。嚇！屌啊！第一日翻工你要走？因為你根本都唔中意呢份工。嚇！我諗住留個好印象喎。嚇！屌啊！你唔係話唔中意呢度，諗住翻去鳩搞下啫咩？諗住翻去柒住鬥人工啫，又唔使抬走我嘅。即係你係想留守嘅，咁你想留守，咁啱啱嗰啲嘢全部可以抹咗佢啦。我屌有話即手，屌學嘢作撚曬碌屎，屌啦醒！你係真係中意呢份工，你係想即係同同事打有好關係喺度長期作戰嘅，係咪？係冇錯。我哋首先諗住整頓職場㗎啦。整頓職場就一定要有啦，唔使講啦。係。首先入到去啦，就係一入到去一打開門 ，OK， 你有90度嘅鞠躬先。呢啲位多少少咧，即係例如可能90至120度啊，90至120度。係收到。90至一入到去咩都唔好講，嚟個90至120度嘅鞠躬先。之後自我介紹，大家好，你哋可以叫我蘇狗，蘇狗個蘇狗個狗，係啦，你試下一次啊，而家一入到去。我係鞠躬啦，120度。Yes。大家好，可以叫我蘇狗。蘇菲個蘇，蘇狗個狗。蘇狗個蘇，蘇狗個狗。OK。再嚟重新嚟過。OK， 重新嚟過。你入去啦，鞠躬120度。大家好，可以叫我蘇狗，蘇狗個蘇。蘇狗個狗。屌你老味！屌你有冇第二口度屌啦？成個狗氣。撚少嘢，你都咁撚激，呢度只係第一步咋？我屌你！你第一句已經炒。諗住第一日返工好撚簡單噶嘛？點估到咁多嘢要講啫？屌！乜撚嘢多嘢啊？你講到先4句，黐撚線。唉，咁啊自我介紹完啦。係。OK， 以你嘅認知自我介紹完，跟住要做啲乜嘢嘅？係咪可以蛇王噶啦？不是，未住。呢個係最後一個 step， 就係揾個位 hea。使唔使入老細房揸個爬先啊？唔使啦，入咩老細房揸爬啫？屌，戇鳩！屌未撚翻個工啊？開估？未知係咪？嗱，首先自我介紹完，即係人哋點樣叫你啦，係咪？跟住落嚟咧，你就開始要問同事附近有咩好食。係啊，因為好老實講，所有嘢係以食為先，民以食為先。問完啦，就去到你最後一個 step， 就係揾個位 hea。會有人發現我唔撚見咗啊？嗱，好老實講，通常你呢啲 office 咧都會有個廁所嗰啲，一定基本有啦。每一個鐘入廁所坐15分鐘，真係屙又好，齋撳電話又好，即係當打卡咁樣入去噶咯。每一個鐘入廁所坐15分鐘。OK， 呢個係最基本，呢個最撚基本啊！有冇勤工獎啊？你翻工？有嘅，有勤工獎，唔遲到同埋唔請假咁樣咯。咁因為勤工獎咧，無形會有一個壓力嘅，第一日就遲到，咁你唔使競逐勤工獎啊嘛，明唔明？哦，即係唔使擔驚受怕。首先唔好擔驚受怕，因為我哋最緊要就係一個懷住一個舒服同埋冇壓力嘅心翻工。你成日諗住勤工獎會好大壓力嘅，第一日遲咗先。good 嘅，即係第一日你已經放棄競逐呢啲嘢咧，咁你就會好輕鬆噶啦，你明唔明？係。OK。即係我預咗冇，咁就 yes， 尤其是越早越預冇，係會越舒服，明唔明？明白。OK， 跟住落嚟嗰啲乜撚嘢早退啊、sick leave 啊嗰啲，自己執生啦。係請盡嘅咧，定係1個月內？都冇咩，唔係，即係好老實講啦，呢啲員工基本福利嚟嘅。乜屌？射波呢啲使咪操作下 ？sick leave 咧，我同你哋講啊，係勞工基本嘅保障嚟㗎，人工係包㗎，個人工係包你預你有機會病嘅。記住一句嘢，只要有機會發生，佢就會發生，明唔明？明白。只要一個員工喺就職期間有機會生病，佢就會生病。會唔會可以試下工傷咧？咁我可以瞓耐啲咁樣咯。工傷，即係第一日翻工撲街。係啦，第一日就穿個頭，跟住就索工傷，跟住就成個月唔撚翻，跟住索撚埋個人工，有冇搞頭？唔係唔得，但係呢個咧，你一定要有個特別嘅工傷技巧，傷得嚟唔好太傷。哦。最緊要就係一啲少少皮外傷都 OK，但係如果你話咩太撚激動，
整個骨折啊嗰啲咧都大撚鑊嘅。嚇屌！咁如果我皮外傷咁咪聽日可以翻工，戇鳩雞要骨折我先可以成個月瞓喺屋企啦。因為你骨折呢啲咧有後遺症，有手尾跟咧唔係咁理想。明唔明？呢個一門好撚深嘅學問。作低咗幾好。OK， 希望幫到你嘅新工作。可以會翻嚟報喜嘅。I've got a perfect puzzle for you.